我想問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，成日出街唔記得剃鬚咧？我想講我自己剃鬚咧，成日剃得唔乾淨，同埋搞到生瘡啊！我今日諗緊咧，好似要真係搞啲鬚佢。反正我都唔係啲流蘇嘅材料，不如脫鬼咗佢算。我想問我呢個鬚嘅量咧，大概要脫幾耐啊？你預真係要8至12次。呢部機專貨亞洲人而設嘅。咁你陣間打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噴凍風出嚟㗎。呢個係美國數一數二嘅激光脫毛技術。大概8至12次左右咧，就可以脫晒鬚噶啦。其實脫鬚使唔使剃鬚先嘅？要。咁而家黐埋隻眼咧，就係用翻呢個。哇！正常咪應該熱同痛嘅咧？其實每次有個凍風加持咧，都唔係話好痛嘅啫。呢個同我家用嗰啲機有咩分別啊？咁你家用嗰啲咧，咁其實就唔會有認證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呢部機咧，就有呢個 FDA 認證啦，同埋 CE 嘅歐盟認證咁樣嘅。咁而家就到下巴位置啦。咁下巴位置感覺就會比較大少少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做翻個 B5 嘅保濕導入啦，咁幫你箍單翻啲皮膚同埋收埋啲毛孔咁樣嘅。啱啱個 B5 保濕收毛孔咧，你網上預約就會送噶啦。我哋今日呢個男士全面脫毛咧就係388蚊。呢度嘅治療師咧都考咗 iTech 科光學牌照嘅。今日第一次脫毛脫鬚啦，應該之後咧就會幼啲同埋生慢咗嘅。咁我哋之後睇下個效果係點啦。有興趣脫毛脫鬚嘅話咧，自己過嚟睇下咯。